似個貓屎。小灰，小灰，小灰唔出嚟，跟住咧我就要放小涼啦。首先攞包主糧，再攞個 BB 糧，仲有凍乾豆腐啦，海鮮乾糧啦，同埋粟米。有陣時俾啲草本零食，同頭先拍片嘅瓜子。小夫婦都俾啲。首先拎個食飯碗出嚟。小夫婦買咗個食飯碗喺邊？小白兔好可憐啊！佢咧啲食物尋晚好似俾嘢浸濕咗，我幫佢清理一下。之後小灰灰一樣。之後俾佢哋每人一斤主糧。再每人一斤 BB 糧。
半攪拌。每人幾粒凍乾豆腐。每人一條粟米。每人一啲海鮮，零食嚟嘅呢啲，唔好成日俾佢哋食啊！呢本小灰，呢本小白。依家我哋要擺啲瓜子喺小灰度，因為我哋未俾小灰食瓜子。依家呢，要將啲瓜子俾佢，我哋睇住咯。小灰灰，小灰灰，有人啊，冇人就擺喺呢度算啦。我擺咗喺呢度，有啲瓜子。之後我哋再將啲糧食送過去。首先送咗呢個先，小灰灰比較怕生。小灰灰出嚟啦，睇下小灰灰。小灰灰有糧食啦。之後再俾埋小白雪。睇下小白雪。再睇下小灰灰。白雪，我哋要跟大家 say 拜拜啦，因為我哋呢已經配完糧食啦。